收到係一封信，嗰封信呢，就係我出道第一年嘅時候呢，佢就將我第一首歌嘅歌詞全部寫晒鹹濕嘅嘢，咁我就好改咗啲歌詞。係啊，係超級有少少驚嘅，即係講晒女仔嘅身體部位啊咁樣嘅，咁所以從此之後就有少少驚啦，咁所以都係安全啲好。但係之後就冇再遇過呢個 fans。冇，因為其實佢唔係我平時個 fan club 入邊啲 fans 嚟㗎，係有一次我做啲公開活動啦，唔知點解無端端佢遞咗個利是俾我，已經覺得好奇怪㗎啦，即係點解無端端俾個利是封我咧咁樣？咁佢堅持一定要俾我，咁我就攞咗之後翻到去，我打開佢就見到有一封信，好似一封信咁樣啦，咁就係即係我嘅歌詞啦，咁就全部改編咗做3級版